跟住 Chem 1連 Pair 1A 第31條 MC 啦。咁咧佢就問你邊個 oxide 即係 form 到一個 acidic solution 嘅，如果加落水嘅時候，咁就我哋個課程嗰度咧，咁就講明我哋應該係要識 pure free 嘅啲 oxides 佢哋嗰個嘅 acid base 嘅 behaviour 嘅。咁不過今次咧就有一啲咧就應該係 pure two 嘅，譬如係 A 同 D 啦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根據翻嗰個 trend 咧 ionic 嗰啲就係 basic 啦，然後 covalent 嗰啲咧就係 acidic 嘅話咧，咁你都會推到嘅。咁同埋 A 同 D 兩個應該喺其他 topic 咧即係都會去已經見過呢啲例子㗎啦。特別係 option A 嗰度咧，咁啊 CO2 啦，咁 CO2 我哋喺 section 4學 acid base 啊，或者係 section 5我哋學嗰啲 pollution 嘅時候咧，咁都有去講過，其實 CO2 同水咧係會有個反應出到一個嘅 acid 嘅，咁 H2CO3， 咁咧就會再 further ionize 啦，咁啊 become H 正同埋 carbonate ion 嘅。咁因為 produce 咗啲 H 正出嚟啦，咁所以個 solution 咧確實係 acidic 嘅，咁所以答案咧應該會係 A apple 嘅。咁叫 B 啦，咁 B 咧就係 silicon dioxide 啦，咁 SiO2 咧應該係一個嘅 insoluble 嘅一個 oxide 嚟嘅，咁所以應該就唔會影響咗嗰兜 solution 係 alkaline 定 acidic 嘅，咁所以咧 B 就錯嘅。咁 C 同樣道理啦，咁因為佢都係 insoluble 嘅，咁所以咧佢都係唔會影響到嗰個 solution 嗰個 pH 嘅。咁 D 啦，咁 D 咧就係 Li2O 啦，咁 Li2O 咧咁你跟翻嗰個嘅趨勢嚟講咧，咁佢應該會係一個嘅 ionic oxide 啫，因為佢係 metal oxide 嚟噶嘛，咁所以佢應該會係一個嘅 alkaline 或者叫佢一個 basic 嘅一個 oxide 嘅。咁咧應該就會同 Na2O 一樣啦，咁用落水之後咧就會放嗰啲 OH 減出嚟嘅。咁啊應該條 equation 就會係咁樣啦。咁應該就會出咗個 LiOH 咁樣出嚟嘅。咁樣係啦，咁所以 option D 嚟講咧，因為 OH 嘛，即係出咗啲 OH 減出嚟，咁所以咧應該就會令到 solution 咧變得 alkaline 嘅，咁所以 option D 都係錯嘅，咁所以答案咧應該會係 A apple，咁 hit rate 咧就係81%。